啊！大把三妹，嚟小浪中魚，細輪咪細輪咯，細輪都要收嘅。大條魚嚟嘅，喺你隔離啊！雞啊！正常啦呢啲。慢慢拍出嚟發你要高少少啊，個角度。係啦，支竿嘅角度要高翻少少。食竿頭啦，收到。魚嚟㗎，魚嚟㗎，舉出少少，舉出少少。係啦，位大，跟住掛咗地喎，好似。你收咗先，跟住我幫你揀。哇！好大條嘅雞。我幫你，我幫你，你拎。係魚嚟嘅咩？魚嚟嘅。佢掛咗地喎，你而家。係唔關星星事啦，你而家入咗石啦，而家唔好喐啦，定住佢先，小浪過嚟，係啦，得唔得啊呢條？雞仔分哇，做咗絲啊，做咗絲啊，你要收啊，收翻少少絲，前度絲啊。放得太快同埋放得太多，哇！雞仔，多華海仔記得啊，收到頂，攞到條魚就得㗎啦。可以抽入雞仔啦，中翻落去，順收，係啦，哇！掂啦，佢已經投降啦，已經。睇住啊，有洞㗎呢條，攞條絲，攞條魚絲，喺上面攞條魚絲。佢呢邊棘住咗啊！呢邊你唔好收，Alex唔好再收，開杯。係，你兩個倒咗先，睇住啊你，舉高。睇住唔好落手揸住佢啊！唔好落手揸住佢啊！拉喺前面。多啦 ，OK 啦。街船底啊，係。哎呀，哦嚟翻，哎，絲鴨啊，絲鴨咯，黐地咪絲鴨，係啦，真係再慢慢解條魚。雞仔又係。哇！大龍貓，佢今日開雞鋪喎，會3蚊，落手揸住佢啊嘛！咩南極蝦嚟？佢咪就係食南極蝦，好奇怪嘅姿勢。8會小浪中大嘅食蝦仔啊！細輪嚟嘅喎，係咯，細輪嚟嘅喎。唔好離水。哦，絲鴨啊，收得太盡，開杯，絲鴨仔，細輪，輪我大啲，
係啊，俾佢大我2兩啊頂。2兩喎。嚟返。唔好揈啊！你勾住咗個頂啊！係啊，你個杯入咗啊，入咗個街裏邊啊。仔啊，細條啲㗎。細條啲細粒仔啊。雞仔啊。你 OK 喎。唔係喎，似泥鯭喎。佢升咗水啊！係啊，升咗水啊！收到啦。哦，沙律。哇，咁雜嘅喂！有嗰條友搞緊啲咩？哇，遮啦！喂！係啊，落地接啊！收起，係啦，導師。好難講啊！哇，升咗水，好奇怪嘅角度啊！哎呀！啱放過嚟。係咯，轉咗一圈啊，直頭。OK，係啊。有冇入絲㗎？有。喺隔離睇住啊，睇住隔離嗰啲，隔離幫佢手，係啦，唔好再。會游落出去啫，慢慢嚟，考咗啦，考啱嘅喎，交實。電話開始嚟咗啊！你可能都應該話就係啦。OK， 哇靚仔喎呢啲。呢啲好食㗎，呢啲繼續蛙仔，哇 OK 喎，呢啲真係好睇佢細條啊，佢好味㗎。暗釘，冇詛咒你啊！有暗釘好出奇。哦，石畫。石畫。你中意啊，小龍？石畫咯。你好冷酷無情啊！咩語啊？石畫咯。咩？豆腐食蝦仔。